係咧，即係講理想有咩錯咧？即係講個窮又唔會有錯啊？冇錯，梗係冇錯㗎。唔會，其實錯啊，係講應該早啲講窮遊。點解咧？因為過咗11四先有得講嘛，你唔過國慶你點講我啊？一早應該講啦。嗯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好 hit、好有啟發性、好有分析能力嘅 topic 嚟噶嘛。即係而且咁 hit，其實即係其實幾時都唔勾喎。咁我哋而家先講嗱，而且我哋頭先同阿恩仔傾偈嘅時候，我唔係冇 topic 㗎。我哋仲有 topic 㗎。有，我哋可以講好多，有都好講。但係點解我話喂係喎？我哋屌你老味，即係冇講窮遊喎。咁嗰日係點都要講下咧？要講呢單嘢真係要講。即係我哋講個黃丁入不外，講咗個切入點先好冇？麥當勞事件先好冇？好，你講先。海防道嗰間係咪啊？唔係海防道，尖沙咀碼頭就天星小輪咯。唔係，嗰度唔係叫海防道，即係總言之，天星碼頭。嗰間咪海防道咯。係咪叫海防道啊？我當你。喂屌！喂大佬喂，廣東道隔離嗰條叫海防道。嗰條廣東道嚟咩？嗰條廣東道巴士總站喎。係巴士總站啊，得就。嗰個唔係海防道，麥當勞。我唔夠膽講喎，得當你啱。唔係，總言之，我又唔夠膽講。係總言之係最近尖沙咀鐘樓。係啦，天星小輪鐘樓嗰間麥當勞。係啦。太空館斜對面碼頭隔離，大家知邊間？食隔離嗰間係咪海防道定係中間道啫？即係總之而家係10步到碼頭可以跳開嗰間，10步可以跳開嗰間。喺地牢噶嘛？係。OK。係啦，應該係啦，喺嗰間。哇，仲要諗啊？肯定係啦。唔夠膽講，就喺嗰個位啦。隔離一間71噶嘛？係71係。OK 啦，大家知道嗰間啦。今日貼咗個公告。咁咧就話佢嘅營業時間咧就改咗啦。就改咗為凌晨2點。咁咧啲人咧就喺度屌啦。屌咩咧？話佢避撚咗自由行。佢唔係屌，啲人話哇麥當勞都驚啦，驚撚咗自由行啊！驚啲人麥難民啊！又驚咗啲人喺度瞓覺，唔幫即係唔幫襯，唔幫就影響晒，截開晒。其實唔係，麥當勞以前嗰間麥當勞係收12點嘅。係，其實佢係想做多轉啊，做多2個鐘頭生意。但係而家啲網民咧，就係屌係又屌，唔係又屌啦。點解會係屌又唔係又屌唔係又屌咧？就因為呢兩個字啦，窮遊。喂，窮遊坦白講對我哋冇着數噶。即係坦白講，即係你話要我哋支持國內同胞嚟香港旅遊。咁作為香港人啦你又唔好講乜斯密斯啦，作為香港人。應該支持，全世界人嚟香港玩，我哋都應該支持。但係如果你全世界嚟香港窮遊，喂，係咪有啲問題先？唔係我哋如果你知道一樣嘢，你哋嚟唔緊要，如果令到我哋經濟會有發展嘅，咁我都唔怕你我巴士逼啲，的士難截啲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你哋係冇貢獻嘅。即係所謂嘅你係窮遊，少咗好多咯，唔係完全係咯。咁即係啲人話啲廣東道嗰啲名牌店都有人排隊嘅，不過就焗住喺嗰個 area 咯，杯水車薪，唔使錢。咁係咪令到即係咁？我哋嘅付出咪白費咗咯？係。咁所以因為我哋有付出噶嘛，我哋香港人唔係冇付出。我哋唔係唔歡迎你嗱，我覺得冇話而家有國安法，我哋冇得話唔歡迎嚇，係咪先？我哋唔係唔歡迎你嚇，國安法話唔歡迎都會拉嘅咩？驚啊！遲早嘅事啦，係咪先？好收到啊，係啊，好似有啲電影都要改啊，好多係咯，係 OK 啊咁樣你可以嚟，但係如果你窮遊咧，就會阻我哋嘅，即係我好多即係對經濟冇幫助啦，幫助之餘。亦都影響到我哋香港市民嘅日常生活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或者佢窮遊嚟，甚至乎有啲可能係做雞而家話你有冇睇到嗰單話有個阿伯80歲，20次8000蚊，你信唔信啦？吹水吹大咗啦！佢搞到我想賣神山虎咯，喺油麻地。OK，咁啊，跟住或者佢係嚟做乞衣，咁嗰啲對香港冇貢獻，或者影響到香港市容更加，或者做嗰啲老千黨。咪做嘢就唔緊要啦，做嘢咪仲佢咪做嘢，佢係做黑工。黑工嘅另外撇開嚟講啊，一定唔啱噶啦，係冇人會贊成噶啦。但係如果你嚟旅行，你對香港係冇裨益嘅，或者甚少，你知唔知係少到點樣可以？
佢話有啲又話可以2日嚟洗2嚿水咯。我諗嚟1日唔咩咧，洗2嚿水2日可以係，即係我見到有個攻略啦，係咪先？有，我就係話睇到可以講自己帶水。咁其實唔係自己帶水，自己帶水樽啊，因為香港好多地方可以免費飲水啊。係啊，你走入麥當勞會教埋你，你走入麥當勞問佢攞啲水，佢俾你啊。我熱水唔係麥當勞都係熱水。如果你去普通香港其他地方，即係九龍公園城嗰啲就係凍水。我話埋俾你聽，有熱水。你淨係喺牛角上牛頭角淘大嗰間大快活啊，都熱水。佢都有眼熱水你供應俾你斟啊。係啊，你試下牛頭角上村，嗰間美心，亦都有免費水俾你斟嘅。係自己斟嘅，自己斟。你真係攞個樽，唔好攞即係而家大陸唔係攞個膠樽噶嘛，佢哋都好健康攞個攞個保溫壺，好撚大個噶。OK， 你見過係咪？我見過好撚大個嗰啲，即係我係攞住個保溫壺，你知啦。你係細個。我呢個就300毫升，佢攞啲即係1公升啊，攞啲收到。即係人都癲㗎，或者咧可以就免費，你唔會問你。咁我就攞去斟水咯。水已經解決咗。咁食嘢係點樣咧？食嘢就哇嗱，今日最睇到有啲人會自己帶乾糧啦，嗰啲我唔估計啦。唔係有啲我直情話去輻食啊，唔係輻食，即係人哋啲慈善機構嗰啲嘢食。嗱，以我所知咧，嗱佢哋應該未講嘅，即係佢哋應該暫時未，唔好話唔知啦。即係你知唔知香港有個叫做石刻教，就摩羅廟，我哋通常叫摩羅廟，就即係做銀行。以前我哋細個拎住把槍個頭包晒嗰啲叫石刻教徒，咁啊摩羅廟，咁佢哋有個總部，而家好靚啦，我有去過嘅之前，就係喺銅鑼灣上邊，以前文匯即係類似文匯報嗰個總部啦，你知大概邊個位啦嚇？我遮住。上次阿李家超都有去開幕，有影過相嘅。咁佢哋好得意，佢哋個宗教就係免費招呼你啲人飲食喺佢嗰度。佢嗰度我去過嘅，佢係點樣樣咧？佢有啲飯俾你。佢不過佢哋有啲嗰啲餅。咁啊有2-3個餸咁啦，但係都係咖喱嘅物體，即係一兜咁啦，但係食得飽嘅。咁咧就完全唔使錢。咁咧就即係你可以去貢獻，但係佢哋聽佢哋講，其實佢哋好有錢，因為本身佢哋識做生意，喺香港好多年，就可以一路供應嗰啲人咧，就有咖喱食。咁啊食咖喱，咁啊有個麵包，咁啊有飯，而且咧你食唔夠係可以任添嘅。你明唔明？即係坐喺度即地而家，佢哋唯一要求咧就要你赤腳入去佢嗰度。係啦，就同埋戴帽，包唔好俾太多頭髮，好似係帽，或者佢有條圍巾俾你包住。伊朗帽啊，嗰啲叫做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就係咩咧？食齋嘅，即係冇肉食嘅。佢哋唔食肉嘅，佢哋係食齋嘅。咁你入到去咧，但係我係食過嘅嚇，係好食嘅喎。點解點會食嘅？感受係人哋宗教味嘛，即係我上網睇到嘛，我去過2-3次嘅。咁佢屌你佬唔實信，屌你佬！唔係佢真係唔收錢，唔收錢啫，我唔會去。係咁，但係我後尾唔係我冇信仰啊嘛，我後尾捐咗2嚿水㗎。你捐同埋你嘅信先好食啦，啱啱講。我唔係信，唔係。佢感受人哋個宗教去睇下係咪？因為我係上網睇到嗰陣時話咩幫啲兄弟手足，話有免費飯食去嗰度食，我特登去睇㗎。即係你明嗰陣時運動之後、運動期間同之後少少咁樣，我特登去體驗下。你唔好話啦，呢個唔係題外話。喂，嗰陣時候啊，有啲佔領中環嘅時候啊，我哋嗰啲團體咪有啲嘢煮飯啊，女王咯。我哋啲煮飯，喂，亦都有啲自由行過嚟食啦。有噶，肯定有，都有啦。O K，屌你唔問語噶啦，仲煮嗰啲乜撚嘢？腸仔嗰個食死人啦！你自識閪煮咩？咁撚樣啊！不過唔好講呢啲，講得。不過有樣唯一好咧，就係嗰間摩羅廟就係食齋。就可能啲國內人未必啱口味，但我都好驚，如果揚咗出去，真係人哋真係嗰個善心。唔係啊，佢唔係你知呢樣嘢，你公開咗就會去，就去噶啦。攻略嚟㗎，係攻略嚟㗎，即係去邊度定時有免費嘢食。係啊，嗱，啲超級市場嗰啲大間啲嘅，本身佢哋有啲試食，邊度有，佢哋有晒攻略俾你噶，或者搭車佢哋真係搭叮叮嘅咋，如果過海，OK，搭過海少。係佢哋個攻略就係喺蓮塘口岸過關係最平，最平，因為你羅湖你知貴㗎啦，落馬洲或者廿零啊嘛，佢廿過啊嘛。係啊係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羅湖過關到去即係九龍區九龍塘都40幾蚊嘅。咁你話喺蓮塘嗰度搭，好似話10零20蚊巴士又教，跟住話點樣翻去咧？就搭咩去到元朗又轉緊咩 B1喺嗰度過，又係好平嘅，第2程免費，咁佢計晒數嘅。好啦，即係有一個攻略㗎。係有個攻略有。即係坦白講，佢哋
即係其實即係點樣講咧？佢哋好中意做呢個攻略，有兩種，有一種咧叫做網紅係啦，咪一種就教你哋窮遊啦，有一種咧就喺度屌，係啱，屌乜撚嘢咧？哇！你食嘢又貴，的士又貴，係啱。哇！搭兩個站地鐵又話8蚊，8蚊係啊，8蚊。哇！我哋搭一程地鐵都3蚊，係啊，咁樣佢全真係喺度俾係啊。巴士咯，又係巴士又貴咯。係啦，跟住喺度屌食嘢，即係只有兩樣嘢嘅啫。今日去到啲景點度瞓覺啦，麥當勞瞓覺啦，係佢哋發明嘅啫。唔係，其實麥難民有好多嘅，即係疫情期間霸晒啦，咪霸撚咗佢哋，等我哋啲麥難民瞓咯。因為香港資源嚟嘅咩？如果講咧，其實我一早已經講過，其實麥當勞係一個慈善機構嚟，佢幫好多人嗱，譬如好多人係中港家庭，就住深圳，但係咧就香港冇屋住。咁但係有時你知嘅咧，香港做嘢可能好夜，可能收咗關，又唔想慳，即係如果你皇崗過又好貴，係嘛，又要搭的士翻韓國，咁啲人就喺麥當勞過夜咯，係嘛？即係過一個夜，第二日即係再開工，咁開完工嗰日唔使，即係唔係話夜晚啊早啦，咪翻深圳咁，即係幫到好多人，但係啲人咧就唔多嘅，有依不人，即係知道麥當勞開24，但係就唔會話好似而家奉旨整到亂，你有冇睇過啲相啊？幫唔幫陣整到亂㗎？即係如果香港人坦白講，有一樣嘢。就咩嘅？即係我深信香港嗰啲麥難民咧，會幫襯咗先。唔係你幫唔幫到佬？我哋攞住個，如果我哋唔係我哋幫襯嘅，攞住個兜冇位，你會讓個位俾我，我相信。我相信。但係嗰啲就唔會啦，窮遊嘅就唔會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咧冇跟啊嘛，其實。係啊，霸住晒咁樣樣咯，係咪先？咁佢淨係去一啲景點啦。通常再嚟都係㗎啦。因為免費景點。免費景點。唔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碼頭啊，其實香港搭船最平㗎啦。搭叮叮最平啊！由叮叮我咯，你會發覺佢哋係行香港多過九龍噶。係點解？因為叮叮啊，唔係因為咧香港有樣嘢好啊。其實我哋好多景點公園係唔使收錢啊。咁佢啲乜嘢收錢？即係你唔好話計海洋公園、迪士尼嗰啲，我香港人都我都覺得人嘅太貴啊。迪士尼好似話8嚿幾，而家聽講話8嚿幾啊？唔知啊，唔知好似聽講嗰時候唔使啊。不過我唔使俾錢。咁啊，所以就係話。佢哋就會去啲香港嘅免費景點，同埋香港係好出名嗰啲地質公園啊，即係西貢嗰啲，其實都係你搭到車公共交通去到就係行嘅啫。咁咪玩呢啲咯。係咯，自己我話我啲環境啦，郊野公園都。咁啊，你話如果食嘢可能唔好話免費食嘢啦，佢哋好多㗎，教埋你邊間超級市場，當佢唔係免費食嘢，當佢俾錢，但係佢買最平嘅嘢嘛。即係教你學你話齋個超市。買下麵包，整個三文治。唔係我啱啱早輪睇咗個 KOL 嚟啊，講旅行，咪喺超級市場買麵包，咪就係連餐廳都唔幫襯。係咯，買佢唔係斟水，佢買水咯。係咯，買嗰支水2蚊嘅啫，其實。咁你或者喺尖沙咀唔知邊一間餐賣唔知賣乜撚嘢㗎，好似賣嗰啲蛋糕啊。有支賣2蚊嘅水，咁咪嗰度買咯。咁亦加埋你係咪當你咁樣消費？教你去維康買嘢食咯，係買麵包啊！即係佢就算佢去消費買嘢食都用最平嘅方法，教你食平嘅2餸飯。邊間最平2餸飯？教你㗎啦，全部30幾蚊。我睇嗰啲真係全部都係，跟住仲要喺度屌你啲麵包擺得貴。咁啊，跟住我最撚真係乜嘢咧？你屌啲嘢貴啊！係啊！我屌你咯，你唔嚟咪得咯。佢哋好得意啊，唔係大陸人有啲嘢好得意嘅。我哋香港人覺得咧，你明碼實價做生意，就冇問題。你整個麵包100蚊一個，都冇問題。唔買咪得咯，做乜要買啫？啫嘛，係咪平啲？你唔可以屌，但係佢哋又唔屌啲 LV 啊、勞力士啊咁貴嘅喎。我記得係勞力貴㗎。佢哋又好奇怪喎，唔會屌啲名牌貴嘅喎，就會屌你啲嘢食貴。你知唔知一隻勞力士嘅生產個成本2000蚊都唔使啊？係咯。真嘅勞力士嘅生產成本2000蚊都唔使，咪就係咯，連埋手工啊，連埋嗰個人工啊，即係呢個就係個大陸人嘅文化咯。點解明碼實價有乜問題？我去餐廳有啲人話天價咩海鮮或者咩天價咩嗰啲叫做咩黯然銷魂飯、叉燒炒蛋，咁人哋個價錢餐牌寫咗噶嘛，你可以唔嗌噶嘛。不過咧，我又發現咗一樣嘢咧，大陸人好多時佢食嘢佢唔睇餐牌，唔係佢唔睇價錢啊，睇個餐牌同埋嗌，跟住之後就話人哋好撚貴咁樣樣噶。
好奇怪，又唔講佢專啲賣啲貴嘢，其實咁樣就佢就唔會去講人哋名牌嗰啲嘢賣得貴咯，唔講人哋名牌嘅成本。我都唔係咁咪，所以你咪形成文化唔同。你明唔明啲人好唔中意你嚟香港咯？尤其是窮遊嗰啲咯。係。咁如果你過嚟消費住5星級酒店，影響我唔到嘅喎，係咪先？啱啊。係咪先？你去走去食嗰啲高級餐廳，影響我唔到喎，你唔係同我爭喎，影響我唔到喎。咁嗰啲我哋冇理由反對你噶。但係你嚟窮遊，咪你下影響到我咪衣食住行啊？係。衣就可能唔係啦。咁你唔會買衫啦，買除買名牌之外啫，係咪先？咁食住行，你都影響到我哋噶嘛？講真，我哋點會唔憎？又唔好話憎，我點會中意呢啲咁嘅窮遊嘅啫？冇咁全世界都唔會中意窮遊㗎。係咯，坦白講，係全世界都唔中意窮遊嘅。唔會啊，冇可能。係香港政府中意嘅。唔係佢話唔好歧視嗰啲遊客，我哋對所有遊客都開放。所以咧，而家好諷刺啊！成日我今日先睇新聞話咩遊客、旅客嘅增長同比增長唔知6-7%，冇理由。有撚用咩？光上麵包，唔係點不知消費仲可能少一半。係咯，阻住我哋消費。即係而家話係嗰啲政府就玩嗰啲文字遊戲呃你啲市民啦，話哎呀升咗啊，升咗有撚用。係咯，個個食麵包斟水，個個要喺企喺維園睇煙花，係咯，搞到我哋要企埋出邊。係啊，屌你咯，係咪先？我哋要翻工，唔使做嘢，佢哋唔使做嘢，佢晨早可以霸定位，就係最靚嘅位睇煙花。我哋唔得，我哋放咗工先可以。翻去睇，唔得，咪死咪實死啊！唉，是啦，你講嚟講去都冇㗎，因為中港矛盾就冇。因為香港政府支持窮遊啊嘛。係，佢話唔好歧視啲旅客。生態遊啊，佢嗌叫做支持生態遊、生態遊、深度遊、嗰啲全部即係窮遊咯。你支持，你講明支持噶嘛？我唔支持啊，話俾你聽。不過我又唔可以反對咁解咋 ？OK， 好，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 CSL 啊，CSL 啦，like subscribe 跟住阿牛嗰個頻道啦嚇。好啦，咁啊係咁啦，好啊，拜拜啦。